哇！如果每日望到呢個景觀，真係非常之舒服。單價11,500，呢套112方，我計個總價大概就係130萬左右就可以攞得到。淨係呢個景觀啊，都值得幾廿萬啦。嗱，單價11,500博愛路嘅豪宅呢段時間啦，不少嘅中介同行都喺度發呢個盤啦，華雄景悅軒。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去實地分享一下 vlog 分享一下賣緊嘅嗰幾個戶型。其實賣緊咧就嗰3棟樓嘅啫，2棟、4棟同埋6棟。而家我哋去嘅係4棟啊嚇，樓上有2個戶型，一個係112方，另一個咧係143方嘅2梯4戶1字樓。另外嘅2棟佢都係1字樓嚇，6棟咧。佢就係2梯3戶嘅，4棟嘅景觀，我個人覺得係比較靚仔嘅，所以如果大家想要買一個好嘅景觀，盡量關注喺4棟。而且咧，如果你係想要好嘅景觀，盡快去考慮。佢呢個盤一定係高樓層賣得快過低樓層嘅，因為佢高樓層咧係望住成個海欣綠色嘅果嶺嘅景觀啊，會特別多朋友去關注嘅。等陣咧，我哋上去樓上去感受一下。嗱，仲有就係喺度講一下啦，佢華雄嘅品質係比較高嘅。佢而家全部都係現樓。嗱，呢度入戶大堂，我隨便揾個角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啲全部係乾掛大理石㗎。仲有就係呢啲大堂全部都係抌咗唔少嘅成本喺度啊。走嗰邊啦，嗰邊電梯開咗。仲有就係佢呢度係萬科嘅物業啊嚇。咁喺華雄咁多嘅產品裏邊。啱先係電梯人比較多啊，再補充埋成個華雄咧，佢有6、7個盤，有我哋市區有喜悅軒啊、水雲軒啊、華雄水雲四季啊等等，所有嘅樓盤裏邊唯一嘅萬科物業就係呢度景悅軒同埋龍悅軒啦，2梯4戶嘅1字樓。入戶咧，佢係有一個公共嘅區域，但係呢個區域唔係你㗎嚇，佢係有2戶，一個係大隻嘅140幾方，呢邊係已經住咗人㗎啦。另外咧，嗱呢一戶亦都係住咗人嘅嚇，呢個就係112方啦。咁我哋去樣板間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景觀。嗱，呢個咧就係112方，有3間房嘅。比較經典嘅一個佈局啊，一個樹廳嘅設計。左手邊佢係一個餐廳啦，跟住另外呢一邊嘅話，佢係廚房嘅位置。廚房出邊咧，佢會有一個小嘅陽台，都係比較經典嘅佈局啦。仲有呢度有一個細個嘅一個入戶嘅小空間，咁呢度咧就真係只能夠做個櫃嘅啫。做電腦方，我覺得都係比較緊張嘅。華雄，我覺得最大一個賣點啊，特別是呢棟4號樓啊，就係出邊嘅景觀，大家出去睇下啦。成個海欣板塊綠色果嶺嘅景觀都可以睇得非常之舒服。仲有啊，睇下嗰個位置啊，我哋而家喺25樓啊，長江水庫都可以望得到嚇。呢個景色，呢個 view 咧，可以說是無與倫比啊！而且佢呢個係南向嘅景觀。對面柏如灣同樣可以睇到高爾夫球場，但係對面柏如灣咧，佢係西向嘅。如果係嗰邊嘅觀嶺啊、海欣嘅天譽啊，望過嚟都可以望到呢個高爾夫球場，但係佢係北向嘅。唯一一個響博愛路咁多嘅樓盤可以直面海欣果嶺，加埋呢個36棟高爾夫球場，睇到呢個景色南向嘅，唯一一個就係景悅軒，而且比較好嘅一個樓棟咧就係4號樓啊嚇。我去睇過2號樓同埋6號樓都係冇望得咁正嘅，同埋我建議大家盡量去揀12、13樓以上嘅嗰啲樓層，望嗰個景觀先至係最 fit 嘅。哇！如果每日望到呢個景觀，真係非常之舒服。單價11,500，呢套112方，我計個總價大概就係130萬左右就可以攞得到。淨係呢個景觀啊，都值得幾廿萬啦。呢度就係一個5米左右嘅陽台啦，仲有就係嗰個樹廳嘅設計就比較經典啦，我就唔同大家去講。咁裏邊咧，佢就有3間房嘅佈局。裏邊嗰啲房咧就唔算話好大，賣嘅最主要都係佢嘅景觀。不過佢嘅交付標準係比較高㗎。全屋咧就華雄最高端嘅一個品牌裝修，仲有嗰啲智能面板啊，全屋嘅 Panasonic 嘅中央空調啊，都係配備俾你。嗱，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佢嗰啲衛浴啊，大家睇下都係交付標準嘅，好似 Total 嘅馬桶啊，仲有就係呢啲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啊，全部都係交付標準。最靚仔都係嗰個景觀，你睇下主人房，大部分嘅主人房都係睇呢個景觀嘅。買華雄咧，景悅軒呢個樓盤，咁而家平係一個優勢啦。最大嘅亮點，我覺得就係佢嘅景觀。咁我哋就去睇埋同一棟樓嘅另外嗰個146方啦。咁146方咧，佢都係單獨咁樣自己獨門獨戶嘅一個位置，南北對流。再過嚟睇下
咁146方佢入戶咧，佢會有一個可以俾自己擺下鞋櫃同埋呢個獨立嘅空間啊，會比112方咧佢會有更加大嘅一個空間嘅利用率。嗱，入嚟都係一個好經典嘅南北對流。咁主陽台嘅位置咧，我哋亦都過一下啦。飲啖水先，好口渴啦，講到。嗱，都係一個6、7米長嘅陽台。嗱，呢個陽台呢個 view 唔使我多去講啦，係嘛？啱先都睇咗好多，所以我睇過好多棟啊。嗱，4棟嗰個景觀真係 OK 嘅。咁佢就南北對流嘅經典佈局啦。咁佢北邊嘅陽台咧，雖然話係靠近博愛路，但係我覺得就唔會話特別太嘈嘅。嗱，現場過嚟睇下，而且佢北邊嘅陽台幾長嘅喎，4、5米長嘅呢個陽台。嗱，睇呢個 view 都係非常之開闊啊，冇咩遮擋㗎。雖然佢係北邊，咁過嚟呢邊我哋就到時睇下自己點設計啦。擺張餐台，咁呢度做個餐櫃，仲有就係呢邊廚房咧，佢係一個大 U 字嘅設計，方太嘅廚房3件套啊，同埋呢啲廚櫃啊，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嗱，響廚房望出去嘅嗰個景觀啊，都係好開闊、好正嘅。裏邊咧就4間房啊嚇，嗰個景觀我就唔過多介紹啦，響網上都大把。啱先我亦都係分享咗唔少，裏邊都係有4間房啊嚇。咁啲格局咧就係大同小異，我就唔去太着重咁樣去同大家去分享啦。143方咧，佢就有2間房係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嘅，有2間房咧係睇博愛路嗰邊啦嚇。最靚嘅咧就係佢主人房嗰個 view。嗱，大家睇下，真係好靚晒。呢個咧就係而家4棟賣緊嘅戶型，單價11500起。Later。嗱，咁我哋啱先睇完4棟咧，而家就睇另外一棟2棟嗰個位置嚇。仲有咧，華雄佢係有一個1棟佢係未攞出嚟賣嘅。咁2棟同埋1棟嘅戶型咧，就基本上係一樣嘅。2棟咧係成個小區裏邊面積係最細嘅，有一個係98方啦，另外一個係133方啦，都係1字樓。成個小區佢係密度好低嘅，1.99嘅容積率啊，總佔地75畝。前邊南向嗰度全部都係嗰啲聯排別墅啊，或者係單邊位嘅別墅。呢啲別墅而家要成2000個先買得到㗎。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亦都可以傾下價。我覺得呢個小區咧，佢個環境係真係正。佢當時係抌咗唔少成本落去㗎。呢個盤而家11500真係一個白菜價。有需要嘅朋友可以考慮。主要呢個視頻我講嘅一個探盤啊。嗱，你睇睇成個小區，佢啲外立面、佢地面全部係鋪石嘅，包括佢呢啲柱位啊，同埋呢啲牌樓啊，全部都係掛石同埋玻璃，花咗唔少成本喺呢度啊。我哋中山本地人咧做呢啲豪宅啊，一般都係比較注重用嗰啲石材啊，好似酒店咁啊呢條梯。嗱，咁我哋而家嚟到移動呢個樣板間嚇，都係同啱先我哋講嘅佈局一樣啦。2梯4戶1字樓，呢邊咧係比較細嘅一個戶型，96方。另外佢單邊係133方嘅，同啱先我哋所講嘅移動有啲相似，不過佢面積會細少少嚇。具體大家上嘅資料包嘅後台嚟揾我。裏邊嘅格局簡單咁樣同大家去過一下啦，都係比較經典嘅樹廳設計啦。好似我哋攝影師嘅左手邊嗰度咧，佢就係廚房啊。就相對嚟講，呢個廚房就緊湊少少，裏邊咧佢就有3間房，最主要係景觀。2棟嘅話，佢係咁樣嘅。我哋而家5樓，佢係睇住前邊嘅別墅，所以我建議大家咧盡量選擇高少少嘅樓層嚇。啱先點解我講話4棟嘅景觀係比較靚？因為佢呢度2棟咧，佢係正對住前邊高爾夫球場隔離嗰條河嘅。咁佢會睇到高爾夫球場，但你至少都係要12、13樓啦，高過呢排樹啊，越高嘅景觀佢會更加靚仔。因為我覺得買景月軒呢個樓盤，如果你唔係話買一啲高層，如果你唔係睇到高爾夫球場，我覺得就比較浪費咁靚嘅景觀響呢個地段呢個環境啊，所以建議大家盡量去揾啲高層景觀靚嘅去考慮買入。咁裏邊就3間房都係比較經典嘅佈局啦。但係呢啲房咧，我就覺得有啲緊湊啊嚇，你就唔好諗住呢啲房好似話非常之大間咁樣嚇，咁價錢係肯定係平㗎啦。96方咧，呢個就係112萬就搞得掂，但係就建議大家揾一個好少少嘅景觀啦。
Later，而家我哋就睇133方，133方咧，其實同我哋啱先所睇到嘅 A 棟嗰個位置啊，140幾方咧，佢南北對流，基本上個格局係差唔多嘅。外邊嘅景觀等陣去睇，但係佢呢邊佢會靠近少少嗰個博愛路，我哋喺低後層啊，會感受到佢嘅聲音會係嘈少少嘅，所以咧，如果買入2棟呢個位置，呢個陽台咧，我建議就封佢玻璃，就冇咁嘈。景觀嚟講還可以吧，盡量都係選擇高層啦，向呢啲樓盤去睇樓。咁格局咧都係同140幾差唔多啦，南北對流。裏邊咧133方係3間房嘅，咁等陣先去講啦。景觀都係差唔多啊嚇，建議都係揀翻啲高少少嘅樓層。唯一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嘅陽台會長少少。選高層佢會靚仔少少，咁裏邊3間房咧，我就簡單咁樣同大家過一下啦。簡單過完2棟呢個133同埋啱先嗰個98方之後咧，我哋而家去6棟睇下呢個小區最大隻嘅146方、153方同埋162方，我哋 go。Later，我哋而家行過去6棟，咁經過小區園林，同大家簡單咁講下啦。佢呢邊係有個自己做嘅一個水景，呢啲水啊，長江水庫流落嚟嘅水啊，同埋佢嘅綠化率真係好高，超過35%嘅綠化率，而且佢成個小區，你睇下佢嗰啲地磚全部都係鋪石嘅，抌咗不少嘅成本啊，所以豪宅嘅定位呢個盤唔係亂咁吹嘅。睇睇呢個景觀。你好少新樓盤，你4代住宅又好，最主要佢嘅質感喺度啊嘛，哇真係好舒服。我睇到都自己流晒口水啊，不過自己仲未有咁嘅實力，唔係我都好想做華雄嘅業主啊。響我哋中山咧，你話要有 face 嘅住樓盤喺市區裏邊，就2個嘅啫。一個你就話你住海欣，咁咪貼咗有錢人嘅標籤喺度噶啦。第二個你講你住華雄或者日翠園，同樣都係一個俾人睇到你嘅居住係一個更高嘅 level 嘅。我哋而家去就係呢一棟啦，6棟嗰個位置。6棟咧佢係單邊嘅一個位置嚇，前邊突出嚟嘅就係143方，兩邊就153同埋162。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呢個環境真係好幽靜，你睇睇，哇！考試框 OK， 而家嚟到6棟呢個位置嚇，總共就係2梯3戶嘅。咁佢2梯3戶咧，單邊兩邊就係一個153同埋162，另外佢突出嚟嗰個位置就係146方。咁146方咧，飛機戶型入戶咧，佢會有一個自己嘅空間。呢個空間反正就係你㗎啦，唔講話贈唔贈送啦嚇。呢個空間大概係10個方度，都係你自己去擺佈㗎啦。有需要咪呢度租個鞋櫃咯，或者係擺設一下自己有需要嘅物品。咁入翻嚟呢間屋嚟睇啦。再入嚟呢個位置都會有一個玄關位嚇，所以你話對於你平時比較多嘢收納嘅呢個位置就已經係夠晒足夠㗎啦。咁佢一個飛機戶型係點咧？咩叫飛機戶型咧？就係中間佢係客餐廳，左右兩邊佢都係有房嘅。咁呢啲就適合你同屋企人之間分開，有一個更加嘅私密空間。咁廚房都會比啱先我哋睇到嘅133嚇，我覺得會更加咁樣開闊。廚房出邊仲有一個細嘅露台。呢個露台位自己睇睇點樣去設計啦。點樣係飛機戶型咧？就係佢一共係4間房嘅嚇。佢呢度係一個樹廳。啱先咧，我哋亦都係睇過嗰個廚房啦。廚房咧就比較開闊。咁呢個廚房 L 字型嘅廚房，加埋出邊有一個細嘅陽台。空間感我覺得比較高嘅，我1.8米高啊，所以我覺得喺度揈嚟揈去都係已經係空間比較充足噶啦。咁南向偏東少少啦，呢個戶型嘅話，左右兩邊各有2間房，呢間主人房，呢度一間客房，仲有過嚟呢邊咧，呢度亦都係有2間客房。咁我由主人房開始睇啦，主人房就都係比較一個經典嘅設計啦，有自己獨立嘅衛生間跟住佢會多咗一個 L 字型嘅衣帽間啦嚇。簡單同大家分享一下。另外咧仲有3間房嚇，呢度就一個細型嘅。咁呢邊就仲有2間房啊，簡單同大家過一下啦。153方，佢就都係有一個6、7米長嘅陽台啦，但係佢嘅視覺嘅景觀，如果我企喺呢度咧，佢係偏東少少嘅。
偏呢邊，所以睇唔到高爾夫球場。高爾夫球場喺邊度咧？響呢邊。嗱，如果你想睇高爾夫球場咧，就買嗰邊嗰個戶型，就會睇得到，而且係高層。因為我而家係5樓嘅呢個位置，所以嘅視覺啊，都係望住呢一排別墅嘅啫。咁我哋睇埋另外嗰2個啦。嗱，另外6棟嘅呢個2梯3戶，除咗啱先我哋睇到嗰個140幾方之外啊，另外仲有一個162同埋157方。咁呢2個戶型係一樣嘅，大家係對稱，稍為面積有細少少，我就攞其中一個同大家分享就得啦。入戶呢度都有個5、6個方嘅位置啦，都係你自己獨立使用噶啦。同埋反過嚟嚇，南北對流4+1房，呢邊係第一間房，呢間房咧半贈送。我哋可以做一個自己嘅工作室，又或者有需要嘅直接打通住客廳，咁樣你睇到嘅面就會開闊少少啦。又或者打通其中一間房，咁呢邊咧佢就景觀咧就冇咁好嘅。講句真啦，主要就係買面積。你呢邊睇翻對面係樓下係景觀路，咁對面就係聚豪園以前嘅2期啊。呢度噪音還好，但係你話景觀就唔係話特別靚。南北對流，風又比較舒服嘅。除咗啱先入戶嗰間房啊，呢度裏邊佢仲有4間房喺裏邊啦嚇，一間主人房，另外3間就係細少少嘅空間。簡單咁樣同大家去過一下啦。最大嘅特色咧，佢係有2個套間嘅。啱先我哋見到2間房之外，嗱呢間咧係細少少嘅一個套間啊，佢係3個衛生間雙套間嘅設計。咁另外呢邊就係主人房啦，佢係包含埋有衣帽間嘅嚇，同埋佢嘅衛生間。都係比較大嘅，咁出邊嘅景觀咧，同啱先我哋睇到嘅嗰個就差唔多，6、7米長嘅陽台。嗱呢度高層咧，佢都係望翻去柏悦灣或者係深中通道嗰個方向嘅，就睇果嶺嘅高爾夫球場就冇睇得咁清楚嚇，可以睇睇隔離嗰個150幾方會好少少。Later. 先就我哋去睇完嗰幾個戶型嚇，而家戲院咧總結嚟講就3個，我哋睇咗3棟樓，2、4、6棟，咁對應嘅戶型咧，我自己係好清晰嘅。大家如果唔清晰咧，後台嚟問我攞資料包，或者可以講下你嘅買房諗法，我同你詳細咁樣根據你嘅需求去匹配分析啊嚇。總結嚟講咧，就3個戶型面積段嘅啫，一個咧就係嗰種樹廳嘅設計嚇，樹廳設計就係南向有一個大陽台，裏邊咧就係一個樹廳啊，邊邊咧就3間房，佢嘅96方啊、112方啊就係呢種設計。另外嘅133、143啊，同埋157、162嘅都係嗰種南北對流嘅戶型設計，唔理佢係響4棟、2棟定係嗰個6棟啊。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146方嘅，佢係一個飛機戶型，所以就係3隻戶型嚇，南北對流、飛機戶型、樹廳嘅南向戶型。呢3棟樓有咩分別咧？2棟我覺得係比較靠路嘅，有少少嘈。4棟咧景觀係最好嘅。如果你要小面積，可以睇112；如果你要大少少，就睇143方嗰個面積啊。睇住最正對高爾夫球場嘅，但係盡量建議早啲去揀買嗰個中高樓層，因為你低樓層嘅景觀就冇咁好啦。6棟咧係小區最大一個面積啊，有150幾啦，亦都有嗰個飛機戶型啦，同埋162方嗰個戶型。但係佢嗰邊咧係睇嗰個高爾夫球場係睇得冇咁正嘅，主要買嘅就係一個戶型啊嚇。不過6棟佢係成個小區，相對嚟講安靜少少嘅一個樓棟。咁好啦，簡單咁樣同大家分享咗戶型嚇。關於呢個樓盤嘅測評咧，我就亦都會分享一個視頻。如果大家想要深度了解，響我哋中山買房啊，想要揾到一套好嘅靚房，可以嚟揾我，隨時揾我。呢個土生土長嘅中山本地人嚇，我從業超過10年，我亦都有自己嘅公司，有自己嘅團隊。我對我哋中山市區，包括深中通道、馬鞍道嘅樓盤，我都係非常通透、熟悉、了解嘅。如果大家有需要，可以嚟揾我。最好咧講清楚你嘅實際買房需求，我會根據你嘅實際買房需求，幫你高效匹配優選好房，助力你響大灣區中山一次性選對房、選好房。有需要嘅後台嚟揾我啦。呢個視頻分享到呢度先嚇，可以嘅話幫我點個讚，拜拜。